啦！手機冇網絡，連地圖都開唔到。本身淨係諗住落樓下食碗拉麵浸個溫泉嘅喎。呢度究竟邊度嚟㗎？北海道咧，基本上去邊度咧都要靠揸車。你冇網絡，你冇導航，你唔知自己去緊邊。哇！全部日文睇唔明喎。不過我諗都係壽司拉麵嗰啲啩。喂，頭先我唔係嗌拉麵同埋壽司嘅咩？點解變咗4杯啤酒嘅？周圍咧都係最靚嘅雪景，等我影幅相留念下先 ，send 俾屋企人。但係我都冇網絡。好彩係發夢啫，我應該仲未蕩失路嘅，而家準備仲嚟多次，有時間去買張上網卡。呢個係中國聯通 CU Lead eSIM 上網卡，直接上網就可以買噶啦。我今次揀嘅係5日8GB套餐，對於旅行嚟講其實非常夠用嘅。我而家咧喺日本屋企，直接喺手機落單，揀好套餐，去到支付頁面，輸入優惠碼，付款咧就搞掂噶啦。買完之後就會收到一個 QR code，呢個數碼跟住步驟啟動，幾分鐘咧就可以用到噶啦。我而家喺日本終於可以上網啦，可以放心去玩啦。我呢幾日喺日本旅行，無論導航、翻譯、查景點、揾餐廳，全部都係靠 CU Lead eSIM 上網卡。所以如果你準備復活節假期嚟日本或者韓國玩呢，就一定要記得提前準備中國聯通 CU Lead eSIM 上網卡。異國他鄉冇得上網，真係搞唔掂㗎。